ここにポンと落とします。どこでもいいです。で、なぜこれを使うかというと、色を定着させるため、紙にね、こすった時。ただ横の方が汚れちゃうから、ここの掘ったところをね、こういう風に今度掘ったところをね、就話用邊係。跟住咧，我哋就開始用黃色咁樣塗落去啦。跟住再用個刷刷下佢，捽下佢，咁就可以啦。我已經開始掌握到啦。跟住再用紙巾擦下個邊。周り拭いてもらって、跟住兩個どの辺まで入れるかもちょっと横のね汚れるかな。啲顏料，啲顏料落去嗰個紙嗰度。だけど、いいです、大丈夫です。呢個就係我嘅作品啦。いやでも可愛いって感じする、すごく。老師話我卡哇伊啊。まだよ、終わって。呢個體驗嘅課程咧，大概30分鐘可以完成嘅。咁個工序咧就係我哋先塗一個顏色上嘅板度，咁跟住咧就再放一個啫喱落去咁，啫喱狀㗎啦。咁跟住用個刷，咁之後咧就放張紙落去，咁跟住再用一個咧就壓啲顏料上去嘅。咁佢分別有黑色啦，上面嘅顏料，紅色啦、黃色啦、綠色啦，跟住就完成啦。咁大概30分鐘啦。咁呢個體驗咧，我覺得都幾特別同埋幾可以有呢個日本嘅藝術文化嘅。咁大家都可以試下。嗱，我哋買咗入場券啦，咁入場咧就可以參觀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咧就尋日咧就 book 咗呢一個班嘅，咁呢一個咧係上級嘅。咁我哋而家準備入去體驗下啦。